歡迎嚟到跟威仔隨意行頻道，又係我威仔帶大家隨意行啊！今次就嚟到黃大仙 M2講嘢嗰度食個3餸飯啊！威仔都喺講嘢度等緊大家啊！如果大家中意威仔嘅頻道，就即刻撳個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啦！大家都見到啊，有呢個椒鹽蝦、美極蝦同埋清蒸海斑。都係市價嚟嘅，麻辣口水雞半隻58蚊，平均要等10至15分鐘啊！仲有呢個麻辣小龍蝦，都係108蚊就有一份噶啦。彈落啲，仲有個花雕醉豬手啊，就50蚊一份。仲有呢個金銀蒜蒸扇貝6隻啊，88蚊就有一份。仲有揚州炒飯、生炒牛肉飯、沙爹牛肉同埋肉片炒河啊。呢個乾炒豬扒烏冬啊，限時供應50蚊份，都要等10到15分鐘。仲有其他嘅炒粉麵飯，詳情啊，請諮詢店員啊。有玻璃嘅脆皮乳鴿啊，一隻都係32蚊。斬都係加多5蚊雞嘅啫。宴客首選啊，每日宴烤招牌必點啊，金獎名菜啊，一鴿勝九雞。再睇下佢其他嘅餸啊，威仔咧今日咧就喺8點半就到達間餐廳嘅，仲有半份嘅炸嘅洋蔥豬扒啊，後面就係佢個咕嚕肉啊，都仲有大半份嘅，同埋呢個番茄炒蛋啊，再前面嗰啲就係齋，有呢個蒜蓉炒菜心啊，前面嘅咧就係呢個涼瓜羊肉餅啊，仲有呢個洋蔥蘿蔔雞翼啊，一個自助形式嚟嘅。咁首先要一個盤過去啦，咁姐姐就會幫你畢飯噶啦，要睇下你想要幾多飯都可以嘅，大飯、中飯、小飯，幾多飯都可以嘅。咁威仔咧當日就揀咗3餸啊，就係呢個魚塊豆腐啊，威仔今日咧就揀咗呢個魚塊豆腐啊，好大塊嘅魚塊同埋好大塊嘅豆腐啊，仲有好多佢哋嘅齋啦，同埋一啲冬瓜嘅都仲有好大量嘅，同埋我見到佢另外用碟剩住嘅，仲有啲青瓜嘅齋嘅，都有成2份咁多噶。咁威仔咧就揀咗個蒜蓉炒菜心啊，冇錯，蒜蓉炒菜心啊，非常之養生啊。威仔咧最尾就揀咗個雞翼啊，蘿蔔洋蔥雞翼，雞翼嘅份量咧就剩翻我諗1/3盤到嘅啫。好啦，威仔就係揀咗3個餸啦，連個白飯，大家都見到啊，當日仲剩有1/3份嘅雞啊，白切雞啊。餸嘅款式咧，而家8點幾嚟講都算係差唔多噶啦，8點半左右啊。因為其實好多3餸店嘅鋪頭啊，8點半都會開始打折噶啦。威仔咧揀咗3餸飯，其實我唔知道佢有冇俾折頭我嘅，只不過我純粹都係俾咗一個錢啫，而幾多錢咧，威仔喺最後會同大家講噶啦。如果大家想食到啲好啲嘅或者多啲嘅，咁就可以早少少到嘅。呢個就係我嘅今晚嘅晚餐啦，有飯有魚有菜有湯噶吓，真係3餸1湯，白飯任裝噶，仲會有個盤俾你裝住啲骨添。非常之方便噶吓，堂食嘅環境就係咁嘅樣噶啦，有台啦，有凳啦，有冷氣。威仔8點半去到啊，人流並唔多啊，可能都係得嗰3、4台嘅人喺度食緊飯。佢哋個招牌啊，寫住新鮮即做啊，仲有好多隻貓啊，有錢花嘅貓，谷場如意嘅貓，同埋心想事成嘅貓啊，同埋有呢個貓摸頭就唔受嘅貓啊。好多隻貓啊，呢度有。前面咧就鋪咗一啲餐紙啊，咁究竟係有啲咩用咧？根據威仔今日喺度晏晝經過嘅時候睇到，佢哋晏晝咧會有一圍一圍嘅人過嚟食飯嘅，係好多人噶，講國語嘅。所以咧，佢哋呢度除咗做本地人之外，仲會做內地嘅客人嘅，客源真係好講噶。好啦，講完咁多嘢啦，咁即刻要去試下我個晚飯啦。首先試下個例湯，例湯啊，即係色水幾靚啊。咁搞一搞，有呢個蘿蔔啦，有呢個杏仁啊，同埋有啲豬肉碎，定唔知雞肉碎嘅，總之會有啲肉碎喺入面啊，睇得到嘅蜜棗啊。所以個湯咧，絕對係一個老火湯嚟噶。佢個湯嘅溫度都屬於頗熱，真係如果飲得唔係好熱嘅朋友，就真係要等一等先再飲。不過佢個溫度係有嘅，大家都見到啦，係出晒煙嘅。所以咧，呢個老火例湯咧係真係老火例湯嚟。飲落去咧就都係甜甜地啦，有蘿蔔味嘅。整體
都唔錯嘅，有老火湯嘅味道嘅。好啦，到佢個飯啊，飯任裝也，份量方面啊，唔多唔細啊，適合一個成年男人嘅份量啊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大家多飯嘅話，同埋少飯亦都可以噶。好啦，威仔咧，感覺上佢個飯咧就係泰國嘅一啲茉莉香米啊，我食到係屋企嘅味道，所以我感覺上係泰國嘅茉莉香米。雖然我係唔知道佢係咩牌子啊，但係感覺上都幾好噶。佢個口感咧就偏硬咗少少，唔知道佢係蒸得太耐定係焗得太耐，所以有少少硬身啊，同埋有少少黐埋一齊。唔係話太過軟熟嘅感覺啊，可能威仔太過夜，8點半先去食，所以就會有咁樣嘅口感噶啦。所以咧，下次可能要早少少過嚟試下，咁樣會唔會好啲，定係會再差啲嘅？好啦，跟住就睇下佢個魚塊豆腐啊，啲魚塊咧絕對係成嚿嘅魚嚟噶，雖然佢係好腍身啊，但係絕對冇霉嗰種感覺嘅，非常之新鮮。上呢個薯蓉啊，簡直係非常之好食同埋夾嘅，再配埋呢個嘅豆腐啊，豆腐就滑溜溜啦，雖然唔知道係用咩品牌嘅，但係都係好大嚿嘅豆腐。當兩者融合埋一齊啊，個口感啊非常之好啊，一嫩一滑，簡直係非常之夾。如果嫌佢嘅口味偏鹹咗少少，可以就撈少少白飯嚟食都可以。不過佢個就咁齋食嘅話咧，都可以嘅，威仔都覺得佢唔錯嘅，絕對唔係話嗰啲咩渣魚嚟嘅，絕對係嗰啲比較好啲嘅魚嚟嘅。同埋佢一個份量就會有2嚿嘅，所以個份量嚟講都唔錯噶啦。跟住再睇埋個蒜蓉炒菜心啊，首先睇落去個菜心就非常之新鮮啦。翠綠色嘅細細條嘅菜心啊，睇落去就唔似本地嘅菜心啊。仲有啊，有成米咁大粒嘅蒜蓉粒啊，真係非常之足料噶。好啦，威仔嘅第一啖食落去咧，就非常之爽口啊，同埋佢個蒜蓉味咧，亦都係非常之足，而且冇嗰種非常之老嘅嗰種感覺啊。相信佢煮呢個菜心嘅烹調方法係有一定嘅技巧嘅，佢既能夠保住到菜嘅新鮮度，而同埋嗰個蒜蓉嘅味道都可以融合埋一齊，而且係爽口嘅，而唔係好腍腍地嘅感覺。一定要有咁上下嘅新鮮嘅程度，先會做到咁樣嘅效果嘅。雖然應該唔係本地嘅菜心，但係都係非常之好食噶。最尾睇埋個黑椒薯仔雞翼啊，份量嚟講有唔超過5嚿嘅雞翼啦，同埋唔超過2嚿嘅薯仔嘅。咁佢嘅雞翼嘅 size 咧就比較偏細嘅，可能雞翼嗰個激素就冇打落去啦，所以佢係無添加嘅雞翼。仲有洋蔥啦，同埋有呢個嘅薯仔嘅。咁好啦，咬落去嘅薯仔嘅感覺就係薯仔嘅味道啦。咁嗰個薯仔係有調味道嘅，不過就可能就比較偏淡。而個雞翼咧就非常之好食噶，非常之入味。雖然我唔知佢落咗啲咩調味料，但係我係感覺到佢嘅調味料係比較特別嘅，唔係一般嘅黑椒啊，又或者啲鹽啊咁樣嘅，佢係落咗其他嘅調味料落去嘅，所以我覺得雞翼嚟講都係特別嘅。好啦，威仔而家要講我究竟食咗幾多錢啦？一餐3餸飯總共嚟講食咗40蚊嘅，40蚊。威仔咧就而家要去食嘢啦。咁今日嘅條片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頻道，就即刻撳個 like、comment 同埋即刻 share 出去啦。拜拜。